嘅喎。我知喎，話説咧，立蛋節係點嚟咧？相傳呢個係一個民間嘅習俗嚟㗎。嗰陣時，只要你將個蛋立喺張台度，而佢又唔跌嘅話咧，就代表住你今年會行好運嘅喎。你信唔信每一年都行好運先？係啊，想嘅話，等陣大家都可以試下。冇錯啦，除咗各位行好運之外咧，我哋大會都希望將好運帶俾大家嘅屋企人啦。所以咧，每一位嘅坐喺嘅凳上面咧，都會有份小禮物，希望大家咧可以帶埋呢份好運分享俾身邊嘅屋企人㗎。接下落嚟咧會係嘉賓致辭嘅環節，我哋先有請香港三師協會創辦人歐宏良先生上台致辭分享，有請歐宏良先生。唔該晒，咁多位早晨，大家好。唔係早晨，點啊？歡迎咁多位嘉賓，歡迎咁多位議員，歡迎咁多位嘅主講嘉賓前嚟。我哋今年又嚟啦，第4屆嘅香港立蛋節啦。每一年呢個時間咧都好興奮嘅我。點解咧？特別係而家喺今屆上屆開始，因為我哋坐落喺呢個竹慶公立學校啦，喺呢個學校裏邊咧，有幾多位嘉賓係第一次嚟到呢間學校㗎？都好多喎，係咪啊？特別係我哋呢個區議員都係第一次，嗱呢個係我哋得力啦嚇。咁啊，首先我想介紹下呢間學校先。咁呢間學校喺我哋舊年咧，應該嚴謹啲嚟講係2023年嘅11月咧，就由發展局去復修完畢嘅。咁我由改元社企呢個慈善機構接管啦，嚟到去管理同埋營運啦。咁啊喺我哋本人咧，我本人咧就係舊年咧就任聘啦，加入咗改元社企呢個機構啦，成為喺呢個學校裏邊嘅營運總監，係負責去發展去呢間學校。咁基於咁嘅原因咧，我哋喺2024年香港立蛋節咧就移師咗嚟我哋竹慶公立學校啦。咁今年我哋嘗試搞第2屆，而且將佢咧去衍生去同教育啦、玩具啦、課程一體化，去再將除咗中國文化嘅宣揚咧，再將我哋教育方面喺度更加去量化嘅。原因我哋竹慶公立學校本身嗰個嘅發展路向咧，都係以教育為主體啦。咁所以我哋喺今日咧好開心，喺天公造美啦，又滲下啲雨，又有啲陽光出現，唔會太熱，又唔會太凍嘅情況底下咧，係嚟到開始繼續我哋嘅延續我哋呢個立蛋節嘅精神嘅嚇。咁啊，再一次感謝咁多位嘅嘉賓到臨啦。嗱咁啊，呢個時間咧，我哋有個咪 stand 嘅，我攞翻咪 stand 先嚇。咁啊，如果新朋友咧啱啱認識嘅，可能就唔係好知道我本身嘅背景，我係咪？有邊位新朋友啱啱認識嘅？即係完全唔認識，係咯，都有啊。就係語言啦，特別係。咁我背景想話俾大家聽，我係乜嘢都唔識，我淨係識玩下啲小把戲嘅啫。咁所以咧喺藉住呢個開始咧，大家輕鬆啲嘅氣氛底下咧，我玩個小把戲俾大家睇睇先嚇。咁啊，所以咧我喺個衫袋入邊揞一條絲巾出嚟啊！我將條絲巾咧就放落我手嘅拳頭度啦，放落去啦。咁跟住咧，再喺我個衫袋裏邊啊，睇住喎，攞啲魔術粉去審下佢啦。咁啊再審下之後咧，咁跟住彈彈手指咧，咁好快就變一隻雞蛋㗎啦嚇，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啊應節啊嘛，立蛋啊係咪？嗱咁所以咧就呢個係小魔術嚟嘅，我淨係識玩小魔術嘅，大魔術我唔識玩。想唔想學點玩嘅其實？想，都想學。不如講啦，今日咁高興啲嚟教大家啦。平時我唔會教嘅，因為我哋嘅行規嚟㗎，唔可以立亂咧冇價值咁教魔術嘅。但係大家咧今日全部都係自己人撐場嘅啫，係撐我哋呢個開幕禮係咪啊？啱唔啱啊？多謝啊！咁所以咧喺度咧閂埋房門自己人咧，就話俾大家聽呢個小秘密，好簡單，好易啊！攞一個道具先，攞咗個道具，啲魔術師梗係有呢啲嘢嘅嚇。魔術帽啊、魔術棒啊咁樣啦，其實好簡單嘅。大家翻屋企咧，今日係立蛋節啊嘛，翻屋企咧就攞隻雞蛋，跟住咧喺雞蛋咧佢後邊咧就開個窿，跟住將蛋白蛋黃咧就倒晒出嚟，填乾水，咁跟住咧就見到有個窿咯。咁其實咧條絲巾係就咁樣塞落隻蛋度嘅啫，就係咁啦，係咪好簡單啊？咦，我哋有個嘉賓小朋友喺後邊喎，小朋友聽佢媽咪啊！嗱，我咧蛋咁得㗎，就係咁簡單。但係話就話咁簡單啦，即係要做咧就唔簡單㗎，大家知道啦。講個秘密就好簡單啦，係咪？所以咧就個蛋開個窿，填乾水硬咗，搞掂就咁簡單。
好啦，點樣表演咧？嗱，呢個就最重要啦。咁啊，試下點表演啊！一開始表演咧，你就喺三袋又得，或者呢個魔術舞係三袋，頭先嗰三袋咁揞出嚟㗎嚇，先揞出嚟啦。咁你手梗係要自然啲係咪？跟住就放條絲巾喺手度，話俾大家聽 ，hello， 大家早晨啦。跟住咧就攞條絲巾啦，我哋手上條絲巾啦，就放落隻手裏邊啦。咁其實我話俾大家聽，就攞張條絲巾放喺手嘅拳頭嗰度，其實我放喺邊啊？個蛋入邊啊！叻喎，大家有聽書啦。OK， 放個蛋度啊！我驚大家咧冇留意啫嚇。咁其實放個蛋度喎，但係記住咧，就千祈唔好打開隻手俾人睇，知唔知啊？放個蛋度。咁跟住我就會話俾大家聽啊，我要攞啲魔術粉啊，喺裏邊滲啲魔術粉出嚟啦，或者再攞啲啦，或者三袋攞啲魔術粉滲去啦。咁跟住鋪出嚟或者彈手指，咁就變隻雞蛋啊，就係咁簡單，好容易。呢啲係個過程手勢嚟㗎。但係頭先我講啦，千祈唔好擰轉嘅蛋俾人睇喎，咁咪見到窿㗎，知唔知啊？但係如果大家真係唔覺意咧，唔覺意咋，真係俾人睇到窿會點咧？教大家嘅方法好簡單嘅啫，只要咧攞手指搣咗個窿出嚟先，就係咁。跟住咧黐落去個面度先，跟住咧攞隻杯出嚟先，跟住敲佢先。得㗎啦，就係咁咯，得嘛？OK， 咁啊多謝晒大家啊！呢個節目一陣間我哋翻去玩下，多謝一齊。哇，係一個非常之精彩嘅魔術表演。再一次多謝歐浩良先生 Eddie，thank you。同時間我哋亦都想邀請我哋嘅另一位嘉賓上嚟支持嘅，就係我哋嘅優質教師專業發展協會 ADPD 創會會長劉秀清博士。我稱各位大家係各位領導咧，各位專家啦，各位咧夠有心知啦，因為有好多係新相識嘅，亦都有啲係見過面係認識嘅，咁都好多謝 Eddie 咧，係每年組織呢個活動咧，讓我哋有呢個嘅緣分同機會參與呢啲嘅活動，係啦。咁講開立蛋節嚟講咧，咁今年第4屆，我第1屆開始都有參與啦。咁咧就1、2、3、4我都有出席嘅，咁之後都望到咧有啲新嘅，有啲未參與過嘅，咁我都可以係回顧一下喎，好簡單嘅，就係第一次咧係我阿 Eddie 話佢喺觀塘嗰度海濱長廊嗰度搞一個立蛋節，咁天氣咧都非常之好，冇今日嚇我哋一驚，但係有冇事係嘛？係啦，個天氣好好，咁咧亦都好熱鬧。咁係呢啲立蛋咧，全部浮喺個海度咧，係夜晚會黃昏有閃光嘅，咁好靚嘅喺度漂浮。咁咧好多家庭啊，好多觀眾啊都喺度玩立蛋嘅。咁其實立蛋節當時第一次數翻轉頭4年前第4屆係嘛？我自己教書，我放啲書包度教書㗎啦。原來我哋端午節我哋係講食粽啊、屈原啊、什麼係嘛、艾草啊咁，冇立蛋呢樣嘢喎，在座你哋有冇啊？有冇喺讀書嘅時候、喺教書嘅時候、喺教仔啊或者教書嘅時候講立蛋呢樣嘢啊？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點解我哋教育界咁嘅咁喎？原來中國文化嘅傳統嚟嘅咁。後來咧，即係都搜集啲資料咧，又唔算係端午節嘅一個環節嘅一個嘅習俗，但係咧立蛋可以立正喺度，唔容易啊！陣間試下嚇，係啦。咁嘅時候咧，點樣可以係讓佢立咧？原來話中國嘅節氣咧，去到5月嘅時候，近端午嘅時候咧，嗰個陽氣好盛嘅，同埋咧嗰個嘅磁場係好啱嘅啦。入邊嘅細節我唔知，我唔係科學家，磁場點樣啱我幾多度嗰啲我唔知啦。咁咧個蛋咧就容易係立，而立咗個蛋咧，佢關鍵就係你會許一個願。你既然咁成功立呢個蛋立許一個願咧，你願望成真。咁當時我都覺得做老師嚟講呢樣嘢係應該同小朋友去玩下做嘅，因為其實係幾正能量、正教育嚟嘅、正向嘅，而且咧，如果小朋友喺立蛋裏邊咧係許一個願咧，其實都係個目標嚟嘅。我哋教學係好需要有個目標目的嘅嘛，係嘛？係啦，咁佢會喺呢年咧許咗願望咧向住去發展，非常之好係嘛？小朋友係咪？
你係代表你嘅男人。好啦，咁立蛋節變咗同端午又好似好相近咯喎。咁我哋第2屆咧就去到機場博覽會，亦都做咗攤位嘅，亦都係立蛋啊，又放上網啊，亦都有一啲嘅遊戲活動啊。咁1、2屆咧，好多學校都參與咗一啲嘅作品出嚟添嚇。咁你個立蛋圍牆啦，學校好多人每人做1隻2隻蛋，然後咧做成一個嘅設計，然後又拎出嚟比賽咁，又可以頒獎嘅。咁正話咧嚟講咧，喺第3屆、第4屆入咗嚟呢個觸電學校，有另類嘅一個嘅做法啦。咁我哋亦都係服務咗鄉村啊、鄉民啦，或者咧我哋喺譬如元朗區啦，咁就有好多區議員啦咁第日咧多支持我哋係缺乏咗一啲支援，甚至乎一啲嘅基金、一啲嘅人點樣去招募啲人嚟認識呢樣嘢，去參與呢樣嘢，其實我哋都需要嘅。咁我覺得立蛋節嘅意義咧，除咗係正話講嘅之外咧，其實係一個嘅共融啦、聯繫啦，係嘛？又當然係傳承中國嘅一個嘅傳説喺習俗，非常之好。好啦，咁樣咧今日咧就第4屆咯喎，我都好開心能夠參與嘅，今日好日子嚟㗎。其實我講發咗好多人，我自己都有3個活動應該要出席嘅，咁我都要出席呢個咁樣，咁所以係好日子嚟嘅，咁所以咧就今日亦都覺得咧係好有意義喎，因為用一個專題，用一個玩具，玩具其實喺我哋教育嚟講，亦都係陣間咧陳博士呂小姐你哋都可以係同我哋係分享嘅，咁我本人都可以分享嘅，咁我本人咧就應該係幼兒嘅角度咧，咁大家專家咧就喺另外一個角度分享，咁非常之好，多謝大家嘅參與，亦都希望大家咧係今日完咗之後都俾翻啲意見，睇下咧我哋前瞻下來年嘅立蛋節有啲乜嘢嘅智慧點係俾我哋嘅主辦人三支協會同埋我哋果園社企嘅總監咁睇下我哋可以係點樣去發展，咁即係多元化、多樣化，睇下可以再走出元朗，又走翻出去都得嘅喎，即係又入嚟又出去都得嘅喎，係咪啊？多謝晒。多謝立蛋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等陣我哋都會有個攤位時間，俾各位在座咁多位一齊試下究竟立蛋有幾難啊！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承接住呢個好運帶翻屋企啦。跟住落嚟嘅環節，我哋想感謝一班支持機構同埋議員嘅嘉賓嘅。我哋等陣咧會頒發感謝狀。首先想邀請洪亮善美基金會以及果園社企有限公司董事蔡珠紅女士上台頒發感謝狀。有請蔡珠紅經家人嘅代表 Peggy， 有請 Peggy，Thank you。感恩的心，感謝有你，幫我一生，讓我有勇氣做我自己。感恩的心，感謝命運。除咗一眾嘅支持機構之外，我哋仲好榮幸咁邀請到一眾嘅議員嘉賓嘅。排名同時都不分先後。首先有請劉桂容議員。跟住接下來嘅一位係鄧志強主席。跟住嚟嘅係張議員。謝苗議員。黃少霞女士，想感謝咗一班演講嘉賓先。首先會係我哋嘅擎天幼兒教育創辦人呂海生女士，跟住落嚟會係安格斯高比顧問服務創辦人陳學安博士，發展協會 APPT 創會會長劉秀清博士。另外，我哋都想邀請埋香港3C協會創辦人歐宏亮先生舉行我哋一個亮蛋儀式啊！呢個手咧就放喺個蛋嘅尖尖上面搭住佢。好，跟住我哋而家就會正式開始我哋嘅亮蛋儀式啦！一齊數3、2、1。Congratulations and celebrate.
俾個 like 我啦。我發現啦，你咁知啦。 Can be who would believe that I could be happy and contented? I used to think that happiness had been invented, but that was in the bad old days before I met you. When I let you walk into my heart.